大家好啊，又係我 Samuel 啊！相信大家咧呢個新嘅風雲稱號挑戰啊，都非常之想用呢一隊芙莉蓮咧嘅合作隊伍啊去打。不過咧我自己就暫時雖然齊隊啊，但就棘咗喺呢個同步覺醒咧，又唔想咧食呢一個喇叭，咁所以咧同大家打呢一關啊水鏡之惡魔降臨嘅一技一體星技編成嘅隊伍啊，想同大家一齊去打下，順便推動我自己咧都周回一下啦。先介紹一下組隊編成先啦。隊長用翻我哋嘅情人節羅亞，用翻 SB Plus 嘅超覺醒啦，傷害上限解放，咁佢武裝會用翻5875啊，呢一個幫手撐血用防風嘅武裝啦，最緊要唔好升技。第二隻啦，都一模一樣嘅啦 ，SB Plus 嘅超覺醒，傷害上限解放都係5875嘅武裝。之後第三隻啊係情人節換翻嚟嘅 MP 寵啦，13394用翻 SB Plus 超覺醒，傷害上限解放。咁用翻呢個鬼滅之刃嘅飯團武裝啊，相當之勁啊！因為咧佢除咗要推4 turn 之外咧，仲可以解覺醒同 HP 全回復，啱晒第二關使用，同埋幫手推翻2隻羅亞嘅 loop 啦。之後啦就係我哋升技嘅寵啦，呢個複製體咁都冇超覺醒冇潛覺都可以噶啦。咁佢武裝咧可以用翻加水啦、附屬同埋2 SB 火力嘅武裝，咁呢個大家可以用13145啦，或者其他代用都可以嘅。咁幫手有水屬嘅附屬幫手輸出一下。之後啦，最後都係情人節嘅新寵啊，呢個海魔女嘅寵啦。咁就係用翻呢個 SB Plus 嘅超覺醒，傷害上限解放，最緊要係武裝都係情人節嘅武裝。咁咧就係為我哋提供到2 turn 擊減之餘咧，就最緊要有呢個8 combo 加算啦。咁就喺最後嗰度咧，幫我哋去抵消翻呢個 combo 吸收嘅盾。最後啦，借朋友嘅奧丁啊，藍奧嘅超越版本啊，咁就唔需要開同步覺醒噶啦，咁就係傷害上限解放乘4，再加用呢個 Spy and Family 若兒媽媽嘅武裝，咁就係一個50% 重力，令到我哋每一關咧都係打1 round 就可以擊殺得到噶啦。詳細編成可以參考翻左上角，因為即刻高同大家打一場啦。隊伍覺醒用翻 HB Plus 啊，咁睇翻左上角啦。入到嚟，我哋先開翻啊，我哋隊長即係羅亞其中一隻嘅技1啦，然之後轉盤面就可以噶啦。咁呢一隊咧都係每一關咧都係一擊擊殺噶。咁我除咗呢一隊咧一體星技編成之餘咧，見到一隊咧亦都係可以啊呢個複製體嘅3技星體編3隻星技編成啊。不過咧嘅條件就需要升緊啲技先嘅。第二關都係開翻情人節羅亞技2，跟住開我哋嘅反團技，都係用翻盤面。咁詳細嘅文字攻略可以睇翻左下角嘅文字啦，因為驚我口水多過茶。咁呢一隊咧，我自己督促自己咧，希望今晚就係升爆1隻複製體啦，令到我可以咧用嗰一隊嘅芙莉蓮合作隊啊，去打呢個風雲稱號挑戰。咁第3關咧，直接開翻我哋羅亞嘅技1，就係直接秒殺噶啦。咁去到第4關，繼續我哋羅亞嘅技2啦。咁呢度咧就係有 combo 吸收盾啦。咁所以咧，我哋會開翻啊喺我哋情人節海魔女同個弟子嘅技2啦，幫我哋加翻個8 combo 嘅加算。咁呢一度繼續轉翻盤面，咁就有足夠啊12 combo 以上嘅 combo 噶啦。咁之後第5關都係繼續。咁我哋第一隻嘅情人節羅亞已經翻嚟 loop 啦，因為喺飯團嘅推4 turn 嘅底下咧，好快我哋2隻都可以進行翻一個 loop 技啦。咁第5關咧，就係需要開翻情人節羅亞嘅1技，咁就可以直接秒殺啦。咁咧喺最後 boss 啊，雖然有2個盾啦，同埋50% 嘅根性啊，但係咧喺呢一隻情人節嘅 MP 寵底下咧，2個盾係可以話係無物啊。咁入翻嚟 boss 呢一度咧，我哋直接先開翻羅亞嘅技2啦，再開翻情人節嘅畫畫師射佢2個盾，再開埋朋友藍奧嘅技2，即係若兒50% 重力技啦。之後就用翻盤面，直接將佢秒殺啦。咁呢一度就係一體星技編成啊，呢個水鏡之惡魔降臨啊！
咁之後咧，仲睇下會唔會同大家出3體星記編程啦。但相信大家咧都未必會想升3隻呢個複製體噶啦。咁我哋睇翻我哋一場嘅時間咧，大概需要幾耐先？咁一場咧，我哋只需要2分零鐘就可以升到記啦。咁如果50記，我計3分鐘一場啦，1個鐘聽到20記，咁可能就2個零鐘就可以周回完啦。呢個係我自己咧想慳下巴嘅做法嘅啫。咁如果大家土豪滿嘅話咧，可能直接用翻25隻紅喇叭換50個嘅水喇叭光喇叭食晒佢就算噶啦。咁今日一體星記片嚟到呢度，咁如果你未訂閱嘅，記得訂閱。下條攻略片再同大家見面，我周會完就會打風雲 Challenge 挑戰噶啦，拜拜。